Hello，大家好，Winnie 啊，今日嚟咗惠陽，介紹惠陽嘅麗景花園酒店。請大家睇下呢個酒店房啱唔啱大家？依間房係公寓式嘅套房。好啦，入到嚟首先有一個梳化啦，咁可以兩口子兩公婆喺度入茗茶啊，睇電視都得，或者喺度食外賣都得。好啦，咁公寓式就比較好啲啦。除咗有衣櫃之外啦，係啦，仲有一個位置可以擺嘢啦，仲有一個洗衣機方便你哋洗衫啦，洗手盤啊各樣嘢啦嚇。咁我睇下佢有冇雪櫃先，好似冇雪櫃喎。唔通喺第二度？好，睇下呢度先。呢個衣櫃嚟嘅，但係就冇擺任何嘢喺度，上邊都冇擺被喺度。咁呢度其實可以俾你擺個電子爐喺度煮嘢嘅，因為佢有抽油煙機。係啦，好，咁入房睇下先。房呢個大床房啦，好啦，呢度又有衣櫃喎，但係呢個衣櫃就好啲啦，有夾萬啦，有呢個浴袍啦，咁另外擺嘢嘅地方都好多嘅。好，呢度亦都係冇雪櫃㗎吓。好啦，係咪其實呢個位置應該擺返個擺設靚啲啦？嗬，真係奇怪。好，大床房，咁有電視啦，普通大嘅電視可以睇啦。咁亦都有凳坐喺度，可以同老婆或者老公坐喺床度傾偈。咁有張寫字台可以俾你哋寫嘢啦。好啦，我哋望下樓下嘅街景先。好，樓下嘅街景嗱，想講俾你聽呢，酒店呢度直行落去呢，就係步行街嚟嘅，咁有好多食啊、玩啊、睇電影嘅地方都有嘅。咁呢度直行落去就係啦。好，再帶大家出嚟睇一睇個廁所先。好啦，呢度係住呢個洗手間，洗手盤啦，應有嘅用品都有啦。好，toilet就喺呢度啦。咁呢個係電嘅廁所嚟嘅，應該係會有熱水啊，同你洗 pat pat 啊，各樣嘢都有嘅。你睇下，係咪？好啦，另外呢度呢，就有個浸浴嘅沖涼缸，不過細啲，只可以一個人落去浸啫。咁另外就有個企缸，手揸花灑，但係佢哋就冇頭灑。三支嘢就梗係沖涼液啦、沐浴露啦、護髮素啦，咁樣呢邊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呢，喺 Trip.com 度訂呢，人民幣價錢下呢個係人民幣價錢，呢個價錢係580蚊。580蚊，咁希望你哋喜歡啦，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咁就 share 多啲俾朋友，訂閱多啲，撳多啲 like 支持下我，多謝大家。喜歡有咩問嘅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答覆大家。多謝你，拜拜。